係啦，今日咧就同大家講個招商中灣府嘅樓盤嚟嘅。冇錯啦，深圳灣口岸嘅話咧，如果你係 call 車過嚟嘅話咧，只需要40分鐘就可以咧嚟到我哋呢一個招商中灣府噶啦。我哋現時嘅位置咧，去翻我哋嘅香山站啊，揸車淨係需要7分鐘以內，20座呢邊01 79平方嘅，咁直情係可以做到14,000蚊單價。嚇！啲錢俾人凍結晒，趕住買樓㗎，點算好啊？大灣區買樓最怕匯款嗰陣資金被凍結，搞到血本無歸。V 家擁有合法匯款牌照，有咩問題100%由 V 家賠俾你。全港18間分店，超過100位香港經紀，為大灣區置業嘅香港投資者提供安全可靠嘅買賣樓宇服務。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我係 Daniel。Hello， 大家好啊，阿佳啊。係啦，今日咧就同大家講個招商中灣府嘅樓盤嚟嘅。冇錯啦，現時咧我哋係樓盤嘅位置，由於今日天氣嘅原因咧，所以咧我哋開場白都喺你沙盤度拍賣啦。出邊咧橫風橫雨。係啊，好大風好大雨添。係咁一個咧，我哋咧都會盡我哋能力咧，好講清楚嘅。咁有冇雨咧，我哋就會行翻出去拍啲實景俾大家㗎啦。冇錯啦。好啦，嗱，今日咧兵分兩路嘅我哋。好。我就喺深圳嗰邊過嚟嘅，咁啊，我先講講咧深圳嘅地理環境咁樣咧，點樣過到嚟呢個馬鞍島過到嚟中灣府咁樣啦。嗱，其實最簡單、最快捷嘅方法咧，就係喺深圳灣口岸嘅話咧，如果你係 call 車過嚟嘅話咧，只需要40分鐘就可以咧嚟到我哋呢一個招商中灣府噶啦。咁佢嘅路線係點行咧？喺深圳灣口岸嗰邊咧，就上呢一個高速嘅，叫做嗰個廣深沿江高速，跟住咧就去到我哋嘅寶安機場嗰邊咧，咁就再上呢個深中通道，咁啊加埋就係40分鐘嘅時間。嗱，咁我想講翻咧，如果從馬鞍島來回呢個深圳咧，好多其他行家咧話一落橋、一落深中通道去到就係深圳前海，呢個概念係錯㗎，錯㗎，絕對係錯嘅，因為佢咧個深中通道係深圳段嘅落出嚟嗰個出口咧，其實係寶安區嚟嘅，但係咧嗰個地方由於咧係屬於一個前海管理嘅地方，係屬於一個大前海概念，佢唔係真正嘅前海啊。佢如果咧喺深中通道落咗橋之後咧過嚟深圳咧，再去翻前海咧，要俾多大概15分鐘嘅車先係去到前海嘅。咁啊，但係咧，就算我過到嚟咧係寶安區咧，其實寶安區咧都有好多吃喝玩樂嘅地方嘅，比如話咧好似海亞繽紛城啦。同埋咧，我哋而家啱啱新開呢個萬豐海岸城咧，都喺寶安區嘅。同埋遲下咧，鴻榮園咧會喺寶安區嗰邊咧開個一方天地，叫灣區一方50萬方嘅。咁啊，其實都係啲大型商業配套，所以其實喺馬鞍島過翻深圳呢邊 shopping 咧，亦都好近。係啦，20分鐘就 OK。係啦，咁甚至係話你話要翻香港啦，呢一個咧深圳灣口岸咧都好近，同埋而家係有一個兩個城市之間嘅呢個穿梭巴士，冇錯，可以喺前海嗰度咧去搭呢個公交巴士咧過到嚟我哋馬鞍島。馬鞍島就有落橋嘅位置㗎啦。係啦，咁啊全程咧就18蚊嘅，即係嗰個跨城巴士係啦，咁啊亦都係咧非常之快嘅，非常之方便嘅，大概繁忙時間係15到20分鐘一班車。係啦，咁如果非繁忙時間咧，頂曬都係半個鐘一班車嘅啫。咁啊往返嘅巴士咧嘅數目都係比較多嘅。好啦，咁如果喺珠海嗰方面係點樣咧？好啦，到我啦。咁啊，如果係珠海嘅位置咧，咁我哋淨係需要咧港珠澳大橋人工島嘅位置。咁喺人工島你自己揸車或者係坐的士過到嚟我哋呢邊咧，咁啊 total 個時間咧就係1個鐘頭㗎。咁當然啦，我哋係會有2條路咧可以俾到你自己行。一條咧就係全程高速嘅，咁啊高速費咧大概係22蚊到25蚊左緊㗎。另外一條路咧就行翻我哋唐家灣，行翻我哋翠坑快線。咁呢一邊咧，咁 total 咧其實都係1個鐘頭左緊，係啦，因為我哋高速嗰邊咧有個距離咧可能多咗5公里左右，5到10公里度啦。咁其實個時間都係1個鐘頭，係啦。OK， 嗱咁啊，其實咧馬鞍島咧就係夾喺2個一線城市中間。冇錯啦。係啦，佢咧就係俾呢個深圳同埋廣州嘅南沙包圍佢嘅。咁咧而且咧仲係好近呢一個珠海嘅，因為從我哋呢個搶生區落去唐家灣係非常之快嘅。冇錯啦。仲有我想講咧，有地鐵喎。係啊，嗱，咁啊，我哋現時嘅位置咧，去翻我哋嘅香山站啊，香山站咧，其實喺度在建當中㗎，呢個同大家再強調下啊。咁啊，現時呢個位置過去咧，揸車淨係需要7分鐘以內，咁 OK 嘅啦。咁啊，同埋我哋現時呢個香山站嘅位置咧，佢嘅一個做法咧，就係一個商場同埋公園同埋地鐵嘅一個融合體。
OK，係啦。好。咁我哋頭先講晒成個交通啦，咁其實我哋嚟翻呢一個位置咧，我覺得同大家去睇一睇成個馬鞍島現時嘅狀況會比較好啲嘅。咁其實成個馬鞍島咧分為我哋北部啦、中部啦同埋南部嘅，係啦。咁我哋現時企嘅位置咧係北部，咁北部呢一邊咧主要係一個叫生活區。係啦，咁我哋中部呢一邊咧，就係主要係承接翻我哋深圳前海過到嚟嘅啲科技產業園㗎啦，係啦。咁我哋南部呢一邊咧，主要係以我哋一個商業啦、辦公啦，同埋我哋一個會展啦，同埋我哋一個碼頭啦，主要係集中喺南部呢一個位置嘅，係啦。咁啊，所以咧，我哋係分得好清嘅。咁你住咧，我哋大多數人咧都係我哋北部。做嘢咧，大多數人咧都係中部，咁啊辦公啊嗰啲類型嘅大型嘅交流會啊，咁就全部喺我哋南部嘅。OK， 好啦，咁啊，我講一講我自己啲見解先，因為咧我係喺呢個咧深圳咧就見到有華潤噶嘛，華潤嘅總部寫字樓喺嗰度噶嘛，嗰個深圳灣路個春筍啊，好似成棵筍咁嗰個咧。我見到華潤燃氣嘅總部咧已經有啦。係啦，呢邊即係我哋其實好簡單嘅啫。深圳現時前海大家都知道啦，地價又貴，其他好多嘢都貴啊嘛。咁啊，馬鞍島呢一邊咧啲價錢咧比較適中啲啊嘛。係嗱，咁另外咧中廣核咧，其實佢就係咧深圳嘅一個公司嚟嘅，又係做呢個新能源嘅，係啦。咁啊，亦都喺呢度設置咗個分部啦。咁啊，亦都深圳醫療咧器械產業園又有啦。江波龍呢個咧我都好熟嘅。嗱，點解話佢熟咧？因為我用開隻閃存卡咧，就係呢間公司去生產嘅。係啦，嗱，咁我哋嘅曾灣府喺邊個位置啊？喺我哋嘅北部位置呢一邊。OK， 點解話北部佢會比較宜居咧？因為成個北部咧，你會見到咧，我哋會有一個叫做我哋嘅香山站。咁香山站呢個位置係啦。咁其實香山站離翻我哋樓盤嘅位置咧，咁就係揸車咧7分鐘以內我哋可以去到㗎啦。咁啊，成個香山站咧，主要係以公園、商業、地鐵為主嘅，咁一個做嘅一個綜合體嚟嘅。咁啊，行街食飯睇戲一站式服務全部喺晒呢個位。咁所以咧，我哋商圈係集中喺我哋呢個樓盤嘅附近嘅，所以我哋會行街啊，或者去買餸啊，咁啊睇戲啊、買衫啊，全部都係我哋呢個片區會比較方便啲。係咪因為仲有其他樓盤咧都已經喺度已經入咗貨啦？係啦，冇錯啦。咁啊呢邊咧人氣會先最係啦，同埋成個北部咧。成個馬鞍島佢有12個公園，咁我哋北部咧就已經佔咗6個啦。哇，一半都喺度。係啊。咁啲學校咧？咁學校嚟講咧就小學、中學都有嘅。咁當然啦，南部嗰邊咧都會規劃小學同中學嘅，係啦。哦 ，OK， 好。咁我哋睇下呢個津灣府嗰個賣緊啲咩貨先，係啦。咁成個津灣府咧，咁其實佢就分1、2、3期做嘅，係啦。1期已經係賣晒嘅啦。咁現時咧2期咧係講緊賣緊㗎，賣緊嘅咧就係我哋一個19棟、20棟、21棟同埋22棟嘅，係啦，19、20、21，冇錯啦。咁我哋20棟呢一邊咧就有翻我哋79平方嘅3房2廳一個洗手間嘅，係啦。咁啊其他咧19啊、21啊同埋22咧，咁啊就係我哋呢啲89平方嘅3房2廳2衛，105平方嘅4房，係啦，咁啊呢啲單位為主嘅。咁我想問下佢啲價錢咧，平同埋啲均好平嘅，同埋啲均價。咁樣講啦，就講到最平嘅先，係啦。咁啊最平嘅呢邊咧就會20座，呢邊01 79平方嘅，咁啊3樓嘅位置，咁直情係可以做到14,000蚊單價。咁如果我要翻啲高啲嘅樓層咧？咁啊要翻啲高啲嘅樓層，個價錢咧可能會貴翻少少。咁啊大概嘅均價咧，應該你計佢15,000蚊啦，基本上就差不多噶啦。咁當然啦，呢啲好靚景嗰啲啊，咁就可能個價錢會稍微貴少少。嗱咁啊，我見咁多樓盤啦，我講下我啲見解啊。雖然我馬鞍島唔係嚟好多，但係咧我睇樓盤嗰方面咧，我都有自己心得嘅。我見呢個樓盤係非常之大嘅。成個樓盤建面係10.3萬平方米，咁啊建築面積咧係去到30萬㗎啊！哦 ，OK， 大型社區嚟嘅，係啦，我係中意住啲大社區嘅，因為我深圳我都住緊啲好大嘅社區嘅。咁啊，第二，凡係咧啲屋苑有網球場嗰啲咧，都唔會差得去邊嘅。係啦，網球場。網球場嘅，因為其實而家咧網球咧就越嚟越普及㗎啦。冇錯。咁啊，跟住咧，我覺得佢佈局幾好啊，因為咧，佢係中間咧都會有啲大草坪啊，就好似嗱呢個啦，有啲大草坪喺度啦咁樣。係啦，咁啊，而呢度嘅中間啊，都有大草坪，冇錯，同埋後邊嗰度係有個泳池嘅，
冇錯啦。係啦，跟住呢度再過嚟啊，呢邊係交咗樓㗎啦，一期呢啲係啦我冇記錯嘅話係，佢亦都係有呢個啲兒童樂園同大草坪，我會覺得佢係將啲樓間佢間得開嘅。係啦，佢樓間佢咧呢一邊咧，之前我睇過嘅，咁住起碼係50米起嘅，所以佢樓間佢係比較闊少少，因為國家規定咧樓間佢之間咧係唔可以低於30米，但係呢個樓盤咧係超過50米嘅。係啦，因為佢咁樣咧啲風啊就可以穿過去咧，扯風啊！扯風係啊，舒服嘅呢個。咁啊，同埋咧佢有啲配套咧，就好似咧佢有翻啲幼稚園喺度咁樣啦。冇錯咁啊，其實即係佢係預設咗有呢個常住人口喺度咁樣冇錯啦嘅，就仲有啲公共配套啦。我又見到咧，除咗泳池之外咧，亦都有水景，亦都有羽毛球場嗰啲嘅。係啦，同埋我上一次嚟咧，第一次嚟踩盤嗰陣時咧，我嘅印象就係好 chill 㗎喺度住。係咩？咁啊，可以咧下邊有啲台凳凳咧，你喺下邊飲下咖啡啊，傾下偈啊，都幾好嘅。佢嘅成個小區嘅園林係做得算 OK 嘅，呢樣嘢我自己之前都嚟過一次啦。咁我都親身感受過呢一個小區一個嘅風格，同埋成個小區咧，如果你係中意跑步嘅人士咧，咁其實你喺圍住成個小區去跑一圈咧。咁其實個距離都算10分鐘、15分鐘到㗎啦，要。好，不如我哋而家入去睇睇啦，趁嚟好，我哋睇翻示範單位。好。哇！街入到嚟咧，遊花園啊！我覺得同我住緊嘅深圳樓真係一模一樣。同埋成個小區咧，你會見得好舒服啊！佢做得好整潔啊！我覺得好靚啊！呢個係啦，呢邊呢個位置。係啦，先影影啊！尤其係落雨嘅時候啊，反光嘅，有啲彩色㗎。係啊。即係我哋小朋友玩嗰陣時，上滑梯邊有咁靚嘅啫。同埋咧，佢好 colourful 啊。係啦，咁啊嗱，呢度咧啲植物咧，我覺得都種得幾靚嘅。係啦，佢唔係咧，好似嗰啲普通小區咧，有啲就買啲樹苗仔翻嚟慢慢種噶嘛。佢唔係呢度係直情咧種一棵參天大樹喺上面。同埋嚟到呢一個小區，我就諗到時代，因為點解咧？因為大家都知道我以前係時代出嚟噶嘛。咁其實呢一個小區嘅佢一個做法，同時代喺西區啲樓盤好似，都係一樣園林做得好靚啊！OK， 好㗎，咁我想問下我哋嘅示範單位喺邊度？10棟都有，我哋要唔要睇埋10棟？我哋睇下10棟先。嗱，總之而家啲園林咧，你而家係落雨㗎啦，最醜樣嘅時候嚟㗎啦。而家我哋 show 咗個最醜樣嘅時俾你睇，到你真係嚟到睇嗰陣時咧，陽光好照嘅話咧，會更加靚。係啦，冇錯。嗱，咁我哋再行遠少少啦，見到呢度咧就有啲咧室外梳化咁樣啦。冇錯啦。呢啲係嗰種嗰啲戶外梳化嚟㗎，淋雨都唔怕嘅，因為咧淋雨咗之後咧，佢好快乾㗎呢一種。係啊，所以咧其實業主咧咁啊，等佢乾咗之後又可以繼續可以用翻啦。係啦。係咁啊，另外前面咧就係我哋嘅係咪嗰個游泳池定係咩咧？嗰個好似係大花園嚟嘅，大草坪。係草坪嚟嘅，草坪嚟嘅。OK， 係啦，咁啊，所以其實咧佢嘅綠化空間真係好大。係啊。同埋你啱啱話咧，可以喺沿住呢個小區去跑步。跑道啊！啲跑步徑咧都鋪好晒啦，都如果到時成個小區咧入伙晒之後，其實跑步徑都好長下嘅。冇錯啦。好，嚟而家我哋入去呢個10棟。嗱，你而家落雨咧，我就好感受到咧香港屋苑同大陸屋苑有啲唔一樣啦。其實香港嘅屋苑咧，啲會所咧係集中式嘅，比如話游泳池啊、健身房啊，甚至係咧啲餐飲咧都會喺個會所裏邊嘅。係啦，咁啊，但係咧就比較集中啲咯。但係咧大陸嘅樓咧就比較分散啲嘅，好似泛會所呢啲咧，我都喺嚟咗大陸住咧，我先有呢個概念咁樣。OK， 咁其實泛會所咧，大陸呢邊咧就可能都係呢幾年啦，先會慢慢興起嘅。咁就我哋嘅首先咧就1樓嘅位置，架空層咧係6米高嘅。咁啊，架空層之後咧，咁呢啲架空層嘅位置咪空晒喺度咯。咁啊，大陸呢邊嘅設計師咧，佢又諗住啊，如果係呢啲位置冇晒啦，咁啊可以攞嚟做乒乓球台，可以攞嚟做健身室，可以攞嚟做啲細蚊仔玩嘅地方，所以咁樣慢慢咧就形成咗呢個泛會所呢個概念啊。好啦，嗱咁啊嚟到實體樓啊板房之前啦，嗱我哋輕輕帶過一啲咧簡介先啦。佢有啲樓棟咧係2梯6戶嘅。係啦，有啲係2梯4伙。係啦，咁啊到時睇翻你買邊一棟嘅，因為呢個小區比較大咁樣啦。咁我哋呢度咧亦都係有呢個交樓標準。交樓標準啊。係啦，咁啊有需要嘅人咧可以 cap 翻呢幅圖咧睇翻個交樓標準啦。咁啊我哋睇嘅呢個係105方先。105方。嗱，講一講先，如果係2梯4戶嘅話咧，多數情況下咧，都係兩邊都105方。係啦，冇錯。係啦，嗱咁呢一邊呢個咧係03單位啊，佢就會有呢個咧防火門，等於呢度有個少少嘅贈送面積咁樣啦。冇錯啦。公家私用位嚟㗎，因為裏邊係冇嗰啲咩嘢咩電錶啊、水井乜都冇嘅，齋牆嚟嘅呢一戶係。
咁啊亦都唔會有其他嘅人入嚟呢度㗎啦。咁啊所以呢一個戶型03嘅話咧就賣得貴啲。咁如果想實惠啲嘅話咧04呢一邊係啦，04呢一邊嗱，我哋而家身處喺二樓嘅，咁呢邊都係獨戶，但不過就冇咗嗰個防火牆咁樣。冇錯啦，同埋呢邊都有翻個電井喺呢個位置㗎。係啦，嗱咁啊入到嚟咧，佢嘅精裝膠囊啊，冇錯佢會加翻個過門啦，同埋指紋密碼鎖。3合1嘅指紋密碼鎖。係啦，咁啊入邊就有翻個少少嘅鞋櫃喺呢一個位置嘅。OK。咁啊呢一邊咧就我哋第一間房。第一間房。冇錯啦。攝影師入去俾大家睇啦，下。咁啊啲佈局咧就我哋白色乳膠漆啦，咁就空調呢啲係冇㗎。其實佢放床都得㗎呢間房。係啊，呢間房其實夠位嘅，冇錯啦。咁啊入到嚟呢個戶型啦，又係我最中意嘅戶型，南北通透，南北對流。係啦。呢啲樓咧住過咧就知道舒服㗎啦，呢啲。冇錯。係啊，因為咧你一開窗咧一通風咧，特別而家馬鞍島係近海㗎嘛，呢個地方。係啊，風好足㗎嘛。係啊，風好足㗎，又比較空曠啲啦，其實好舒服嘅。好啦，咁呢個客廳係大概幾闊度？我哋數磚，1塊磚、2塊磚、3塊磚、4塊磚，80嘅磚，3米2，3米2。如果計長睇咧，應該就3米4左緊。係啦，咁啊，其實呢種嘅闊度咧，我哋擺呢個咧40幾寸，其實顯得好細。冇錯。正常嚟講咧，你話咧擺部70寸左右，差不多65、70寸，係啦。上長睇就肯定要7字頭㗎啦。係啦，咁啊，到時候咧，你播下啲演唱會啊，好正㗎。睇奧運啊，睇波嗰啲咧，睇啲運動比賽咧，好過癮嘅。冇錯。同埋你咁長嘅呢個客廳啦，其實唔使擺張咁細嘅 sofa，你擺張貴妃椅都冇問題。係啦，因為咧喺呢個位置啦，係啦。喺香港咧啲樓咧就好難擺到貴妃椅。冇錯，擺得貴妃椅嗰啲好奢侈㗎啦，嗰啲已經係。但係咧翻到嚟呢度嗱，其實攤喺睇電視係幾舒服嘅。好啦，咁我哋睇下個露台啊。呢邊。哦，兩邊都可以嘅。係啦，雙開啦。哇！呢邊係我哋嘅。我哋啱啱一開窗就嘣一聲，啲風吹到門閂。好大風啊！呢個係主陽台啊，呢邊係主陽台嘅位置。嗱咁啊，今日我哋喺2樓啦。嗱，我哋影啲最差嘅俾大家睇，都其實好靚㗎，個來源都。我哋喺2樓㗎咋。係啦，如果你真係要買中意啲遠景嘅朋友咧，阿佳建議啊，咁就係買翻5樓以上，可能會靚仔啲，因為我哋已經高咗棵樹，但係咧你個視野望出去咧，成個園景咧佢係會俾你望得晒成個園景嘅。係啦，嗱咁啊佢雙露台啦，呢個係觀景露台咁樣啦。係啦，我哋雙人台。係啦，觀景露台呢邊你其實攞嚟種下花啊，擺下啲茶台啊，咁樣都 OK 嘅。冇錯啦。佢啱阿嘉嘅話咧，點解要買高少少咧？除咗嗰個景觀之外啦，採光咧你買高啲都會好啲。冇錯啦，冇錯啦。好嗱，呢邊咧就飯廳啦。飯廳嘅空間咧就係放翻一個咧4日標準成台。嗱，阿嘉你同我一齊坐落去。係啦，夠位。夠位㗎。係啦，夠位嘅，冇問題㗎。因為我哋有啲觀眾咧，成日都問咧，會驚咧，會唔會擺啲迷你？咁其實呢一邊咧，張台咧係正常 size 嚟㗎。係啦，我哋正常去食飯。係啦，咁同埋咧，現時咧，我哋呢一個位置其實我哋可以做一個淺嘅餐櫃都冇問題。係，因為我哋呢個位置啊，同呢一個廚房其實仲有好大嘅一個距離，所以變咗可以仲整多個餐邊櫃就係咁解啦。冇錯，就可以加個餐邊櫃都冇問題。哇！呢個廚房我第一眼感覺係咩咧？冰箱位係好大啊！呢個大雙門雪櫃嚟嘅呢個。比大雙門雪櫃我覺得仲要闊少少。係啦，所以呢一邊嘅位置咧，你如果真係屋企人多或者係中意飲凍嘢嘅朋友咧，哇！買翻個雪櫃正啊！係。咁啊，另外咧，呢啲好似咧簡單嘅廚房3套啦，呢個係一個抽煙機、爐頭，咁應該係消毒碗櫃啦。消毒碗櫃啦。係啦，冇錯啦。同埋呢一個樓盤嘅膠標咧，仲多翻一個涼霸㗎。咁啊，比如話你夏天煮餸咧，你閂埋門咧，你開個涼霸就唔會話好熱啦。冇錯啦。咁啊，其實咧好多香港朋友咧，咁啊買完個單位咧，咁佢好中意咧就做一個開放式廚房，令到成個空間咧俾人感覺咧大好多嘅。咁其實呢一個盤咧都係可以 book 咗呢個位置冇問題嘅。OK， 好啦，咁啊同埋阿佳身後咧。就係呢個星盤嘅位置啦，冇錯。嗱，佢嘅工作空間範圍都幾大下嘅。星盤旁邊度可以放下啲菜先。係啦，咁跟住呢度咧就放嗰啲菜之後喺呢度洗完你可以咧喺呢度轉角位去切。冇錯。係啦，又或者呢個位置佢預留咗呢個電掣嘅，你可以放啲簡單嘅小家電啊、微波爐嗰啲咁都得。咁啊，切好咗嗰啲餸咧就可以放喺呢一度，咁啊備菜準備去炒啦。咁啊呢邊亦都係可以用嚟咧，類似放微波爐或者係放嗰個電飯煲，因為佢都預留咗電掣。係啦，又或者係中意整蒸焗爐啊嗰啲，咪可以放喺度咯。冇錯。幾好嘅呢個佈局係。做一個生活陽台面。生活陽台好啦，俾大家去望一望先。
咁其實咧就因為佢係南北通透啦，咁始終佢有兩個露台咧，你嗱主陽台咧，我個露台咧，我哋其實係可以封住佢嘅。咁呢邊攞嚟晾衫，攞嚟擺洗衣機，係啦。咁其實咁樣嘅一個設計咧，都算唔錯㗎。嗱，佢係望到咧，其實喺樓間佢都幾遠下。呢邊嘅距離，我覺得應該係去到60到70左右。OK， 因為呢個小區咧確實夠大，夠大同埋個樓間佢夠闊。係啦，好啦，再講一講咧一啲好特別嘅嘢啦。係啦，好多觀眾咧就介意呢種四房咧，會唔會門對門？有啲衝。呢邊咧就係門口嚟嘅。咁咧到走廊嘅盡頭咧係埲牆嚟嘅。係啦。先嚟影俾大家睇啦，所以就唔會屈門對門啦。咁啊，好多觀眾咧就唔需要太擔心呢個問題。係啦，呢個樓如果你揀咗呢個樓盤咧，咁就唔使驚呢個問題啦。同埋我哋廁所位置咧，咁係一個叫做3段式嘅一個設計嚟㗎。咁其實就因為4戶有4個房間，咁啊考慮到時候嘅人咧會比較多少少，咁一個設計咧就入邊上緊廁所或者沖緊涼，出邊喺度刷緊牙都係完全係冇問題㗎。同埋膠標咧呢一邊咧，我哋係有埋呢個浴霸喺呢個位置嘅。好，睇啲房啦。咁我哋先睇下間細房先。咁呢一間房咧，其實咧佢就係一個叫做陽台佈建㗎。咁其實到時候咧呢一個位置咧需要自己去封嘅。咁其實呢個成本咧可能就幾千蚊嘅啫，但係咧可以同你慳咗我哋呢個建築面積幾萬蚊。咁其實係着數㗎。因為係咪買半送半咧？呢間冇錯啦，因為佢呢間房係叫做陽台佈建，有一半係贈送嘅。係嗱，呢間房咧。我好少見陽台房係送個面積會咁大嘅。係啦。嗱，點樣睇到佢大唔大咧？我成日有啲客就話：你影出嚟嘅啫嘛。係啦，其實我瞓俾大家睇。瞓俾大家睇。呢張兒童床咧，其實都等於我香港屋企嗰度，其實差唔多大。我都瞓呢張差唔多咁大嘅床。呢張床應該係1.2或1米㗎嘛？呢度係大概係1米到嘅啫，或者90嘅啫。但係咧，佢呢度就冇做到去最後嘅。其實咧，你最後個闊度啦，先俾大家睇下，其實嗰度 cut 咗出嚟嘅，做到2米係冇問題嘅，一張好正常 size 嘅單人床。冇錯啦，冇錯啦。係啦，咁啊，另外呢邊咧仲有啲放櫃嘅位啦，除咗呢個書台位可以放櫃之外，其實呢個 L 位啊都可以做翻個衣櫃係冇問題嘅。係啊，所以其實你接待客人嘅話咧，呢間房嘅話咧都唔會話好失禮咯。其實都幾大下。係啦，咁當然咧，如果我哋屋企冇咁多人嘅情況下，或者係我買翻嚟之後係諗住度假嘅情況下，咁其實咧我哋唔需要間房可以攞嚟做衣帽間都係唔錯。書房衣帽間係啦，咁啊健身房啊之類嘅都 OK。客房係啦，如果客房呢個位置咧，咁其實咧就兩邊落床位啦。如果做3邊落床位，可能會逼極少少。但係阿佳嘅建議係乜嘢咧？做翻個榻榻米同翻我哋嘅 AC 飄窗位係連埋一齊，咁樣我哋成個效果咧可能會更加正少少。係啦，咁樣會令到我哋呢一邊嘅書櫃啦，或者係鏡櫃啦，會更加闊落。係嗱，咁啊，其實你會見到咧，佢整咗個 L 型櫃出嚟之後咧，個空間你擺嘢咧就擺多好多啦。好，咁我哋再睇埋個主人房啦。我最期待嘅係個主人房啊！主人房嚟啦！呢個主人房真係舒服。OK， 咁其實主人房咧3邊落床位啦，1.8米床啦，咁其實都算大嘅啦，算闊落嘅啦。因為成個主人房咧講緊係12-13個方左右啊，咁所以咧你隨便你中意1.8米又得，1.5米又得，或甚至2米你都冇所謂嘅，係啦，咁就隨你中意去設計。咁啊呢一邊嘅位置咧，咁就可以做翻兩邊都做衣櫃啦，或者係呢一邊做衣櫃，呢一邊做個梳妝台咧，咁其實都可以㗎。咁啊睇你中唔中意靚啦。OK。嗱，其實咧我啲客咧一般嚟講咧，因為其實有個啲客人唔會中意嘅地方就係覺得個廁所對住張床。係啦，咁所以其實我啲客咧一般嚟講都會喺呢度咁樣整個7字形衣櫃嘅。咁都可以。係啦，咁樣隔一隔佢。冇錯啦。咁其實講到呢一個問題咧，即係話廁所唔對住床呢個問題，其實大家講多少少。嗱，一般嘅發展商嘅佢嘅設計咧，就唔係就係我哋嘅門口咧會正對大門口，係啦。咁啊呢種設計咧個廁所位置咧就唔會對住張床，一係咧就係開另一個位置開門。係啦，你而家就係另一個位置開門，唔好對住個大門口。係啦，呢一種就係呢種情況啦。所以咧，佢嘅廁所嘅位置呢一個位咧就會對住我哋門口。但係頭先阿 Danny 又講，我哋喺呢邊做翻個 L 型咧，咁就可以搞掂呢一個問題啦。係啦，咁啊睇個廁所嘅空間啊。洗手間第一眼俾我感覺咧，就係佢呢一邊咧係用咗一個叫做
圓形嘅呢個位置，因為佢位置比較細，咁佢呢個玻璃其實係一個貴價嘢嚟㗎，你會望到係啦。咁就其實完全係利用咗呢個空間，令到我呢個位置咧係夠使，好用啲添啦，係啦。係啦，冇錯。同埋我哋呢個坐設啦，咁其實個位置係冇問題嘅。係啦，因為阿佳啲肥仔身形咧，坐喺呢度咧完全都夠啊，同埋紙巾啊擺呢邊啊，咁啊平時咧一坐喺呢個位置咧，可能都中意咧，咁就刷下抖音啊，咁啊可能手機啊，咁啊可以擺翻呢個位置，呢個設計都 OK 嘅喎，係啦，咁啊睇翻我哋洗手盤嘅位置，咁啊睇翻我哋啲細節位啦，最緊要係。嗱，咁其實係可以望到佢係冇一個 U 型管嚟㗎。咁如果後期咧上呢個冇反位咧，可能咧需要自己攞百零蚊買個 U 型管，可能會比較好少少。係啦。OK， 咁啊，最後就我哋鏡櫃啦。鏡櫃佢就打開嚟可以望一望啊。哇！個儲物空間都幾多下。係啦，咁因為由於我哋啲 lady 啦，咁可能啲化妝品比較多，咁如果唔夠，我哋可以上淘寶喺呢個位置買多一層啊，加多層上去都係冇問題㗎。OK， 咁其實呢一個戶型咧，俾阿佳嘅感覺咧，就其實一個南北通透啦，都係阿佳中意嘅戶型啦，同埋佢嘅廁所位置，可能有啲細節上面嘅嘢，佢係未做好，但係大多數啲嘢咧，其實都算 OK 嘅。係啊，同埋咧現時咧，成個馬鞍島呢一邊嘅價錢咧，咁其實呢個樓盤性價比算 OK 嘅。阿佳幾錢啊？呢度？咁好似呢一個單位咁嘅情況啦，咁就總價150幾萬啊，57萬左右啦。咁我哋首期咧大概係23萬左右嘅。哦，呢個係講緊啲中高樓層嗰啲係嘛？係啊，中間位。係啦，咁如果佢一啲低樓層，即係有啲客唔介意2、3樓嗰啲，咁大概平幾多？大概咧就可能係14000幾啦。OK。係啦，我會平好多。OK。係好，咁我想問下，而家啲首期幾多同埋月供幾多？我哋照正常咁樣計翻中間位啦，咁首期咧就23萬蚊左右啦。咁就如果係揾銀行借咗134萬嘅，20年咧月供咧就係去到7600，30年咧我哋係去到5800嘅啫。係啦，咁啊，但係精裝交樓幾時交樓？我哋交樓咧就係今年嘅年底就可以收樓噶啦，咁啊準現樓啦，可以咁理解。咁其實咧，我買得嚟，係啦，等埋銀行放款1個月，跟住搞埋啲手續。都差唔多，順便睇定買傢俬，其實都差唔多㗎啦，係啊。買埋啲傢俬啊，裝修啲風格啊。咁年底收樓就有個好處啦，冇咁多雨，冇咁多雨水啊嘛。係啊，到時候你辦嗰啲買傢俬啊嗰啲嘢咧，都唔使擔心話日落雨啊，今日送唔到過嚟改期啊咁樣。因為我哋啲業主喺香港，雖然中山呢度唔遠，但都費事煩啊嘛。係啦，冇錯，最緊要麻煩啊嘛。咁啊，平時又要翻工，係咪先？係啦，好正常嘅。咁啊，同埋咧年底收樓又冇咁熱咧。係啦，冇錯。好嗱，咁啊，如果咧大家都對呢個樓盤有興趣，都可以揾我哋兩個嘅。咁而家我哋睇埋咧其他嘅戶型。冇錯啦，睇埋其他嘅戶型先。好啊，我哋而家咧去真係睇睇賣緊嘅嘢啦。係啦，咁其實現時咧比較多貨咧就係呢個21同埋22嘅，22會多貨啲，係啦，就我哋正前面呢一棟啦，冇錯。哇，我覺得22棟咧嘅好處就係佢真係喺個中心位置喎，佢一望晒個內園喎，可以。係直情係可以望晒成個內園嘅，同埋呢個樓間距咧，阿佳估算咧應該係70米左右嘅距離。哦 ，OK， 嗱咁你睇下你見到啲樹咧，先望一望下邊個花園啦。佢而家咧未整嗰個內園，佢種上嗰啲樹啲參天大樹嚟嘅，都係啲。冇錯。好啦，咁啊，另外如果我想揀翻嗰棟幾錢啊？嗰邊嘅話，價錢咧就差唔多14500到15000嘅一個均價左右。咁嗱，其實而家我哋企緊呢度有冇賣緊嘅？其實我現時呢度咧剩翻啲低樓層，咁啊價錢會平翻少少。幾多棟啊？呢度係？呢度係19棟。咁啊低樓層嘅位置咧，應該個價錢係去到14000幾啫。14000幾。係啦，咁啊樓層就唔多。OK，係啦，好嗱，咁啊，即係如果你唔介意中低樓層嘅話咧，可以揀呢個19棟嘅，因為我覺得19棟有個好處就係，大家睇睇啊，可以望到泳池同埋個大花園嘅。嗱，呢個戶型就望唔到泳池，要前面嗰個戶型先有。前面89嘅。係啦，我哋一陣間會拍89嘅。嗱，呢個咧119呢個咧就係又望翻呢邊嘅內園嘅。冇錯啦，咁我哋前面01、02咧呢兩戶咧就係直情咧可以望住個泳池景㗎啦。好嗱，咁啊呢個119方啦，我見咧同啱啱105方個格局差唔多，但係主要就係大翻啲嘅。咁我哋而家咧就一鏡到底俾大家去望一望啦。
嗱，89方最多人買嘅戶型啦。冇錯啦嗱，呢個咧係一個膠標嚟嘅，因為啱啱未講膠標，而家就講晒佢先。冇錯啦，同埋咧89嘅方嘅呢一隻戶型咧，係所有嘅發展商咧，佢都會做嘅一個傳統戶型嚟嘅，係啦。咁啊，我哋先睇下我哋呢一間先啦。咁其實會見到呢入門啊，我哋會有個好厚實啦，好實啦。即係頭先咧 Danny 同我講，哇！做咩咁厚嘅？嗱，咁啊呢一個咧就係一個鋼芯嘅防火門嚟嘅。咁其實現時喺大陸人咧睇樓咧，咁啊首先第一樣嘢咧就會睇下啲車啊、啲門啊、啲房門啊，會唔會好厚實？因為會俾我一啲好重嘅一種安全感啦。咁啊，其實呢一個樓盤咧就可以俾到啦。同埋咧，我哋會配埋咧呢個指紋密碼鎖匙3合一個指紋密碼鎖。呢啲真係咧用慣呢啲鎖咧翻唔到去㗎啦。係啦，冇錯啦，冇錯。唔使帶鎖匙啊。冇錯啦 ，OK。咁啊，其實再入嚟少少咧，我哋會呢邊有個鞋櫃啦。咁其實喺呢一個位置已經係做好咗俾你㗎啦，同埋都係我哋一個膠標嚟㗎。咁啊，下邊咧我就好中意呢一個位嘅。嗱，下邊有個燈帶啦。咁其實咧，如果我哋一入到嚟咧，我哋對鞋摸咗之後，咁其實係有好多懶人㗎嘛。咁其實我哋對鞋咧，拖鞋又好，踢入去就係啦，直接踢入去 ，OK， 即係常用啲鞋咧，我哋就可以擺喺下邊。咁啊，如果唔係常着嗰啲，我哋咪擺翻喺入邊咯。咁1、2、3、4層㗎，3個櫃。咁其實如果屋企鞋唔係好多嘅，基本上冇問題㗎啦。如果鞋多咧，唔緊要，我哋呢邊夠闊，可以俾你做多個鞋櫃都冇問題。OK， 咁同埋現時咧，你會見到啲細節上面嘅嘢啦。咁啊，其實我會見到咧，我哋呢個樓盤都會有個懶人掣，一鍵開關，咁係咩意思咧？即係等於係我關咗呢一個位置嘅呢個燈掣嘅時候咧，我成間屋除咗我哋嘅冰箱位咧，其他咧就全部啲電掣全部同你閂晒㗎啦。咁就呢一種咧就係適合我呢啲咁嘅懶人啊。咁我直情咧出門嘅時候，咁啊如果唔記得咗，唔緊要，唔使即刻行翻去閂啊。係啦，我淨係需要喺呢邊撳一間，成間屋關晒啦，非常之方便啦。咁啊上邊咧。再望上面咧，會見到咧，我哋有個電掣位啦，喺晒呢一度嘅，大掣總掣位。係啦，總掣位全部喺晒度嘅。其實咧，佢呢度咧，呢個板房未整到完全啊。嗱，你見下邊啱啱有啲灰喺度嗰啲咧，其實到時候唔會整到咁核突嘅。同埋咧，到時啲交樓嗰時啲鞋櫃咧，佢會整埋啲隔層喺度嘅。係啦，冇錯啦，冇錯啦。咁啊，隔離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廚房位置啦。呢個樓盤我最中意佢嘅地方咧，就係呢個雪櫃位啦。係，佢真係可以放到雙門雪櫃，好多會睇下我個位置係咪先？咁啊180斤嘅身位啦，係咪先？加埋我哋呢個位置，咁其實我哋講緊係600升嘅雪櫃位，雙開門大雪櫃啊，完全係冇問題啊，可以擺得到㗎啊。咁啊呢邊咧就一樣啦，廚房3件套啦，咁就我哋一個消毒碗櫃嚟嘅。咁當然啦，如果你話一個樓盤佢豪少少，咁可能就會配翻我哋洗碗機，咁呢個可能就會爭少少。OK， 呢邊有個星盤。2個星盤㗎啊！咁啊呢度咧有啲朋友咧就中意2個，有啲朋友咧就係中意一個大星盤嘅。咁如果你係中意大星盤嘅嗰位咧，咁其實咧就使幾百蚊，咁啊就揾個師傅同你換咗佢，咁其實好簡單嘅啫。同埋咧，到時嗰啲師傅咧會幫你咧再界一界個台面嘅。係啦，總之就可以改嘅呢個。係啦，呢個唔緊要嘅，係啦。咁啊2個星盤咧，佢都有2個星盤嘅好處嘅。咁啊呢邊咧洗餸啦，呢邊就洗其他係啦，洗其他嘢，咁啊完全都係冇問題嘅。咁啊阿雞咧，而家喺屋企洗碗嘅時候啊，咁就中意2個星盤嘅。咁啊污糟嗰啲擺呢邊，洗好嗰啲擺呢個位置，咁就可以滿足到自己啦。咁就洗、切、煮，咁其實呢個動線咧，因為係 U 型嘅類似 U 型咁樣嘅一個設計啦，咁其實係夠用㗎。OK， 89個方喎，佢雙開門雪櫃位喎。係。OK 啊，舒服㗎啦，呢個冇得講㗎啦。OK， 咁啊望翻我哋呢個叫做開間先啦。咁其實嗱，我哋咁樣。嗱2個人3米幾啊？呢度大概嗱1塊磚、2塊磚、3塊磚、4塊磚，啲磚咧係80乘80嘅，咁就變到咧係3.2米嘅。3.2米。係啦，唔計飯廳都係喎，飯廳都係。因為飯廳係同一個開間嚟㗎嘛。係啦，咁其實呢一個位置咧，我哋可以有唔同嘅做法。咁啊，將我哋嘅鞋櫃咧，咁啊直情咧就做到呢個位置。咁啊呢一邊咧。
就相當於我哋一個餐邊櫃，擺啲紅酒啊，咁啊下邊擺啲咖啡機碗啊，係咖啡機啊、飲水機啊之類嘅，全部抌喺呢一個位置。咁我哋食飯就喺呢個位置，去我哋攞嘢又更加方便，因為我哋呢一個空間咧係夠闊落㗎，所以咧可以咁樣操作啊。OK， 咁啊電視機咧。因為我哋係3.2米嘅闊度啦，咁電視機嗰邊咧，如果掛牆咧，我哋其實可以係70寸，都冇問題嘅。咁啊，當然啦，嚟翻大陸啦，我哋肯定要買翻張貴妃椅、懶人梳化瞓喺度睇電視啦。OK， 嗱呢一邊咧個陽台咧，我都覺得係 OK 㗎，因為佢夠闊啦。大家可以望下，因為我哋隔離嗰間係間房間嚟嘅。咁其實如果有係啦，如果有啲朋友咧上間房間大少少咧，可以自己改一改。不過阿佳覺得咧就唔係咁需要，因為始終你露台位闊少少啊，咁啊觀景啊或者晾衫啊，晾喺嗰邊咧，你主陽台呢邊咧望出去啲 view 咧冇啲衫遮住咧，個景觀會靚少少嘅。因為我哋19棟咧都仲有貨嘅呢個戶型，雖然咧得翻啲中低層，但係咧你係可以望到泳池、望到園林嘅。係啦，冇錯。講一個泳池咧，唔係未開放，其實開放咗㗎啦。係啦。業主嚟而家係免費遊嘅，點解而家冇晒水咧？因為佢今日清洗。冇錯啦，頭先我哋真係問到個阿姨啦，係啦，阿姨同我哋講翻㗎，呢係真人真事嚟㗎。OK。好，我哋望埋啲房間啦，一個動靜分區啦，咁樣嘅做法啦。咁呢邊就係我哋一個洗手間嘅位置啦。咁其實可以見到洗手間都算闊落㗎啦，因為嗱坐喺呢個位置，嗱兩邊嘅手個空間，同埋佢呢一邊咧會有少少特別嘅地方，就係呢一個位置。嗱，攝影師可以俾大家影一影啊。咁其實呢一個位置咧，我哋可以擺紙巾又好啊，或者係擺啲有廁所需要用到嘅嘢都可以執喺呢一個位置啊。咁已經預留咗㗎啦。OK， 我哋望下呢邊，佢嘅下水咧可能冇做出嚟，咁我哋又唔知道佢嘅膠標係咩情況。嗱，鏡櫃，咁呢邊咧就都會有翻個鏡櫃嘅。嗱，3段式啦，係啦。好，最後望下我哋一個叫做呢邊應該係3段式咯，一個玻璃門。個位置夠闊冇問題，同埋咧佢呢一邊咧都會做咗一個利用呢個牆體嘅位置啦。咁其實可以望到咧，佢係已經做咗一個叫做擺木嘅爐、洗頭水，全部可以執喺呢個位置。其實我覺得好好嘅呢個，唔使再諗地方點樣擺嘢。冇錯啦。OK， 望下房間。先望呢間房先。好 ，OK， 咁就呢間房咧就係同我哋陽台嘅位置係一樣㗎啦，都係南向㗎啦。咁啊頭先我哋講咗，如果你係對房間需求比較大嘅朋友，你就直情咧就推出去啦。咁啊視乎於你嘅情況，你自己去決定啦。咁啊當然啦，其實我係覺得就冇乜必要嘅。咁呢間房咧就應該係1.2米床。可能係講緊係兩邊落床位啦，3邊落床位可能會爭少少啦。呢邊咧就會擺翻一個我哋嘅衣櫃啦，到頂咁樣去做啦，利用起身呢個空間啦。大嘅 OK 嘅。係啦，始終你89個方，你冇得要求每個房間都咁大㗎嘛，係咪先？做得比較好㗎啦，同埋我想講咧，啱啱留意咗，佢哋呢個吊頂咧，全部係做呢一種吊頂嘅，唔會積灰。佢唔係嗰隻舊式嗰隻啊，佢係會有個甩槽嘅，嗰度好容易積灰嘅。呢個唔會啊，呢邊就唔會啦，係啊，所以呢一邊都算 OK 㗎。好，同埋呢間房又可以直望泳池，幾舒服。呢一邊咧就係我哋頭先所講嘅陽光房啦。咁呢一邊嘅，首先我哋望到嘅呢啲玻璃咧係需要你後期自己去改造㗎。呢個唔係交流標準嚟㗎，呢個同大家講講先，係啦。咁到時候咧自己封個陽台呢個位置，咁啊呢個欄杆咧可以拆嘅。咁啊，相當於一個書房又得，攞嚟做書房或者係攞嚟做衣帽間都得，係啦。如果你屋企人多咧，咁啊擺張曬床咧都係冇問題嘅。OK， 最後就到我哋嘅主人房啦。OK， 咁其實主人房我覺得咧就可以同大家講多少少啦，因為第一點咧就係我哋呢個位置
佢係一個叫做樹廳嘅設計，咁就我哋嘅主人房嘅門嘅位置咧對出去咧係我哋客廳，就唔會對出去咧係對到我哋一個叫做大門口嘅位置啦。咁呢啲好多客戶咧都係唔係好中意嘅，所以咧買傳統戶型咧就係有呢啲咁嘅好處啦。係咯。OK。咁啊，再入到嚟咧呢一邊咧，其實我覺得個門嘅位置咧。入邊咧係可以利用起身㗎，咁其實呢一個位置咧係可以做一個櫃仔攞嚟擺嘢係冇問題㗎，呢個位置係啦。跟住我哋就廁所位坐廁，嗱呢啲全部個闊度冇乜問題。呢邊咧我哋一樣啦，都會見到啦，佢係預留咗一個插頭位嘅。咁後期如果你話主人房咧，因為係自己用㗎嘛，咁你後期加翻一個叫做電動馬桶喺呢個位置咧，咁其實都係冇問題㗎。咁啊上邊咧就攞嚟晾我哋毛巾啊，呢啲位置啊都 OK。咁啊去到我哋嘅沖涼嘅地方啦，你會見到嗱呢個主人嘅位置咧，同我哋頭先出邊嘅廁所位咧，可能會爭咗一嚿做擺我哋沐浴露嘅地方，咁啊唔緊要嘅。其實我哋可以上淘寶咧，喺呢一個位置度買2層嗰啲可以攞嚟擺沐浴露啊、洗頭水啊，咁啊擠喺呢個位度，咁就 OK 嘅啦，唔緊要。好，鏡櫃啦，都係一樣啦，入邊都可以打開埋嘅，係啦。咁啊入邊可以擺我哋平時唔係常用啲物件啦，咁啊擠喺呢個位置。上面啦同頭頂你會見到啦，我哋都係有翻我哋呢個叫做浴霸㗎，咁啊冬暖夏涼啊 ，OK。香港我哋叫浴室寶呢樣嘢。浴室寶啊嘛。係啊。OK。又學到嘢啦今日。OK。咁啊主人房啦，你其實會見到啦，我哋一個好大型嘅飄窗。嗱，如果係呢一個戶型咧，我坐喺呢個位置，我翻到嚟，我望落去咧就係泳池。其實我想講咧，19棟我唔 care 買呢個低樓層咯。係。因為你買到高樓層啦，反而咧太高嘅我仲要得翻個頭落去睇。冇錯。我買10樓。10樓左緊。7到12樓咧應該話係。係啦。我都可以平視。係啦。係啦。咁望出去啲 view 啊正啊。係啦，就算佢而家冇水啦，好彩今日放咗水啫，即係而家冇晒水咧，我都覺得 OK 嘅。係啊，呢個景算 OK 啊。係啊，如果到時夏天咧佢有埋水嘅話咧，我覺得都唔錯。同埋咧，我有少少想講下嘅嗱，因為佢啲你見啲樓咧，先唔好喐啊！嗱，你見啲樓錯開嘅，其實如果你真係嚟到實體樓，仲會睇到後邊呢啲來源嘅。望落去綠油一片係幾舒服嘅。係啦，咁啊，同埋你見到而家啦，阿佳你企呢個位先。我企呢個位，係。你就當你係一張床。係啦。我就當我係一個櫃。係啦。嗱，你會見到咧，其實咧佢嘅儲物空間好㗎，你整3邊落床冇問題嘅。3邊落床位係夠㗎啦，同埋我哋就算瞓緊喺呢一個位置嘅情況下，你係7樓到10樓、12樓之間咧，我哋係望出去景咧，啱好都係個泳池景嚟嘅。係啦，好啦，價錢我好滿意呢個戶型嘅。呢個價錢咧，咁其實咧都係差唔多，我哋跳翻個中間位置嘅價錢咧，14,500左緊啦，咁樣去計算啦。咁啊，如果係89個方，14,500嘅話，總價咧就差唔多129萬左右嘅。咁啊，首期咧現時咧，如果你首套房咧，咁就係1.5成嘅。咁我哋淨係需要攞19萬鬆少少就 OK 嘅啦。哦。係啦，揾銀行借110萬。係啦，跟住如果你係20年月供咧，我哋就係6,200啦；30年咧，我哋有4,700嘅。咁當然啦，我哋可能供30年之後咧，我哋一次性俾晒都係冇問題嘅，因為現時政府都係允許㗎。OK， 可以提早還款嘅。係啦。嗱，咁即係話咧，總之你覺得3房夠住嘅咧，你又可以咧俾少幾萬蚊首期咧，咁你就可以買多啲傢俬，3房夠住，咁咧就可以上車啦，10零萬。咁你話咧，如果覺得呢個3房唔夠嘅，我仲想 enjoy 大啲嘅，就俾多幾萬蚊首期。可以買翻我哋4房單位，同埋南北通透。係啦，嗰個戶型就供多幾百蚊一個月啫，唔係話太多。咁啊，所以其實我覺得咧喺深圳馬鞍道，唔係喺中山馬鞍道呢度上車咧，係性價比係幾高嘅。算 OK。係因為咧佢咧始終都係靠近翻係深圳嘅嗰個寶安區，同埋咧佢前海都近啦。佢係近一啲咧深圳比較核心嘅地方。冇錯啦，前海。係啦，咁啊，所以我覺得就呢個價錢咧係算幾合理㗎啦。咁啊，唯一真係一點不足嘅地方咧，而家啲商業配套唔係好夠嘅啫。係啦。所以咧，我覺得咧，佢而家個樓價減咗咁多，真係幫你咧慳咗。如果100方嚟計啊，同你
幾年前係慳咗成球嘢㗎啦。同埋呢個樓盤嘅佢攞地價係11000幾喎。 11000幾，哇！咁呢個發展商咧減價，但係冇減到個質量喎。係啦。因為而家你好多嘢見到嘅，你入咗伙咧，佢啲維護啊，佢嗰啲小區嘅素質啊，係真係做得幾好嘅。我先講話14000幾呢個價錢係好合理。同埋咧，我哋呢度咧今年嘅年底咧就可以收樓啦。現時咧就係準現樓啦。咁其實咧佢搞緊係咩咧？搞緊係執頭執尾嗰啲，可能啲清潔啊、啲抹下啲台凳啊，搞翻清啲衞生啊，之後咧就可以俾你入住㗎啦。哦，咁幾好嚇！咁如果大家都有興趣嘅話咧，可以撥打翻我嘅電話979443829794438，咁揾我嘅話咧就直接喺呢個深圳上車嘅。如果係想喺珠海港珠澳大橋人工島上車嘅朋友，可以揾翻阿佳啦，67057115，67057115。好，我哋今集係咁多啦。好，下期節目再見，拜拜。